咁樣，冇乜特別啫，我唔會特登嚟咯。啲後生仔我哋都中意坐喺度傾下偈飲杯嘢，悠閒啲喎，悠閒啲啊嘛，我。英式大宅我有幾好。好，媽媽你話開唔開心？你講。開心。有咩咁開心？咁啊，同啲仔女就開心啦，係嘛？好諗㗎喎，開心就係開心，覺得開心就開心㗎啦，有陳明志陪住開心，有理由開心嘅咩？要總之個感覺就係開心咯。係啊。你幾靚，地方幾靚。係咯。我哋就算係俾錢去旅行都係行睇。嗱，呢啲草得意，你想瞓晒住。呢隻草可能好似韭菜咁嘅，好似韭菜咁瞓晒喺度。唔係韭菜，韭菜咁。好多海味咧，係少少似藍嘅。咁咧，係啊，每日一拎出嚟咧，係成浸蒜頭同埋即係嗰啲韭菜味嘅，即係佢嗰種韭菜味唔係，即係似地係呢啲，不過係粗啲嘅，似地咁樣係粗啲嘅，即係一大塊咁我見到就。就算呢啲草都好靚。哇！嗱，媽媽又啱你喺呢度紫色。嚇？又啱你啊！紫色花喎。唔係紫色就中意㗎。紫紅啊！哇！咁靚呢啲細細紫紅一粒粒嗬。呢啲一粒粒咧，我嚟襯花就好啫。但係咁樣睇就唔靚啦。上面呢啲都好得意啊！上面呢啲都好得意啊！上面呢啲。呢個得意啲。未開晒咋呢啲。係呢個得意啲。嗱，呢個藍色花仔都靚嘅咋嚇？呢個藍色花仔都靚。嗰啲草嚟嘅啫。呢棵嘢，嗰棵真係。That's it, basil leaves. That's it, basil leaves. 呢度好多花草不知。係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好靚。嘿，人哋份工就係打理呢啲嘢啊！幾個人先打理到咁大個花園？人哋份工就係打理呢啲嘢。呢份工唔啱我做嘅。一個都睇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個，哇，呢個好靚喎。係。佢做嘅啊，見唔見到？嗰度。邊度？嗰度啊！哦，係喎，係喎，係喎。好靚啊！同埋嗰個尾好靚嗬。係啊。爬上樹喎！我哋屋企成日都有條魚嚟嘅。係咩？係啊。一隻肥一隻瘦。呢啲咩嚟㗎？呢啲我唔食得。又掛住食。嗰啲呢啲係野果嚟嘅，呢啲唔食得嘅。有啲有歷史有得執㗎。係咩？係啊，呢度應該都有嘅。不過問題就係而家唔係時候啦。有啲人咧，有啲唔係真係我哋食開嗰啲栗子啊。佢有兩種嘅，一種好似栗子，有一次我執翻嚟好似嘅，但係原來哦，有幾隻喎松鼠。係啊，唔食得嘅嗰啲。唔食得嘅嗰啲。係啦。係啊。一排咧，阿媽行時咧，呢啲花試過有一次去旅行咧，去嗰度嗰樹嗰啲紙幣咧，就好多個零嘅。唔記得咗嗰度邊度？越南啊！越南咯，唔係越南，韓國咯就。唔知法國嗰邊嘅嗰啲。法國唔係啊。即係着，如果越南冇咁希臘咯，嗰啲希臘咯，裝啊嘛。哦。希臘咯。嗰啲時裝睇見嗰啲公仔着起嗰啲時裝好貴㗎，我哋喺度數嚟。數極都數唔啊，跟住嗰啲咁海瑤春啲嗰啲咁花，咧就見到呢個買栗子嘅阿公公咧，阿爺爺就揞殺得3000蚊散紙啦嚇，買咗2粒，佢就買栗子食下咯，俾3000蚊人哋咧，要俾1粒。
笑到我咩？我話你嗰3000蚊，你以為好多錢啊？嗰啲慢慢聲嗰啲去袋錢，唔俾人哋，淨係俾3000。啱啊，啱啱行下都。我哋行出去睇下鹿，行出去路邊度望下，見唔見到鹿？其實你喺邊度？喺度阿玲啊，影到唔願走啊，邊度？佢以為3000蚊買好多嘢。呢就嗰棵。嗰度邊邊咯，但嗰係係咯，好似但係我驚走回頭路啊！紅葉咁啊，嗰時就。就係見到嗰件衫數嚟，我哋都數唔掂。哇，幾多錢啊？貴得3000蚊一粒咯。係啊。喺呢度同有咩啊？影到呢個地方。